Hello 咁多位廣東歌站嘅觀眾，你哋好，我係 Teller 黃偉俊。其實我一去參加造星呢，我只係 expect 我自己係30強就完㗎啦。但係越玩越後啦，玩到 Way of Water， 跟住 Rising 之後又去到媽媽，之後再去埋韓國，嗰陣時已經係15強，我已經係哇呢啲所有嘢已經係 bonus 嚟㗎啦。我會講就係揾人教你，千祈唔好好似我咁自學，因為自學係真係嘥好多時間咯。我諗我本身有個學生嘅，咁我教咗佢半年，佢都基本上學到我70%嘅聲㗎啦，半年咯。但係我自己嗰陣時玩，我係玩咗7年，我先至做到人哋用可能人哋2個月就學到嘅聲，我用咗7年先研究到出嚟。所以跟人學，千祈唔好做我嘅錯誤。係，我完全冇揾過老師幫我。Beatbox 我係100% 自學，直接喺 YouTube 度睇。我係望住其他 Beatboxer 個嘴，跟住我就試下，我就學佢個嘴整唔整到呢個聲出嚟咧。跟住就係咯，真係好得閒啊嗰陣時真係。其實我細個開始已經對海洋啦同埋生物學咧分開兩樣嘢，已經係好有興趣㗎啦。所以我喺去澳洲讀書嗰陣時，我嘅選修科咧就揀咗做 biology， 即係生物學。咁又我中意海喎，咁我讀完嗰幾年high school 咧，我就話喂，不如直接就 marine biology 啦，直接海洋生物學啦，兩樣加埋一齊咁啊，我好有興趣。因為我同時間有進行 beatbox 呢樣嘢啦，咁我個 friend 嗰陣時咧就話：喂，你不如去參加下啲比賽啦，你好似 OK 喎，可以試下贏我。我就覺得哇，我都未夠班，我都未夠料，我淨玩咗幾年，跟住咧佢就照幫我參加咗個比賽啦，我照去咗，點知我真係贏咗。跟住我就話：哇，可能真係有啲嘢喎，咁我就再去多一次另一個又係香港嘅比賽，我又再贏喎。跟住我嗰下就覺得我可能喺呢一方面我可能有啲天分，所以我就直情暫時冇理到海洋生物學呢樣嘢。哇！我而家應該都仲讀緊咯，係啊，我而家應該係會埋頭苦幹緊咯。我而家應該會係攞住本勁厚嘅書喺度讀緊讀緊啲唔知咩咯，係啊，而我應該會對音樂係一啲興趣都冇咯，係啊，因為嗰陣時我真係唔知，我覺得音樂都只係即係背景音樂咁樣。咁我翻到嚟香港之後咧，我係一直都有去參加啲比賽啦 ，beatbox 比賽啦，同埋亦都有教人啦。跟住我為咗令到自己嘅音樂性提高咧，我係特登走去做賣樂器，因為即係好似我覺得好似語言咁樣嘅，你喺一個全部都講英文嘅一個地方咧，你嘅英文你跟住講，你嘅英文你先至會進步。所以我覺得音樂都係一樣，音樂都係一個語言。你處身於係一個個都識音樂嘅地方咧，你同佢哋 hang out 多啲咧，咁你都會變勁咯。係嘅。點解我會揾一丁同埋 Teddy Fan？ 我覺得好符合我嘅 style 啊！我想做嘅呢首歌嘅 style。咁嗰陣時咧就Teddy Fan 就編曲作曲啦，我就作詞啦，跟住一丁就監製啦。咁嗰陣時 Teddy Fan send 咗個 demo 俾我，我就一聽就覺得呢一個係情歌嚟，好 sweet 嘅情歌嚟。咁我就寫翻對應嘅歌詞啦。但係嗰陣時我未寫到完整嘅 hook 㗎，咁真係多謝一丁嗰陣時，我去到佢 studio 錄啦，錄下佢同我講話：喂，你呢一個 chorus 咧係唔應該咁樣咁悶啊，即係重複，人哋聽到就會覺得好悶啊。你要改啲嘢咁樣。之後但係我嗰陣時諗唔到啲歌詞，佢就話：不如我哋試下玩一個遊戲啦，就係我俾15分鐘你，15分鐘我哋分開房2間房，你試下喺度寫歌詞，我喺呢邊寫歌詞。15分鐘之後我哋翻過嚟，將兩邊嘅歌詞合埋，睇下有冇啲新嘢走出嚟啦。跟住我哋重複咗幾次啦，咁就我諗1個鐘時間就係花喺寫詞嗰度。跟住咧就完成咗首歌啦。跟住其他時間就係我哋傾偈，佢教我啲 technique 同埋
教啲 technique 同埋錄音啦。我講一講今次先啦就，我今次因為我平時寫開英文歌啦，咁其實要我寫好一個咁大 percentage 中文嘅中文歌咧係好難嘅其實，所以我有 reach out 到啲朋友啊，同埋我自己都有真係走去書局嗰度去睇一啲字典同埋詞典，去睇下有冇啲字係啱我呢首歌用啦。咁好似四字成語咁樣啦，我覺得用四字成語係可以更加有詩意有寓意地去表達我想講嘅嘢啦。咁我喺呢一首歌入邊咧有一句歌詞咧，我寫咗用定海神針嚟形容嗰個女仔嘅，係啊，咁就我第一次睇到嗰陣時，定海神針即係針海，唔 make sense 咁樣，係啊，跟住之後就睇翻，原來定海神針係有個故事喺後邊嘅，而我就嘗試去揾一啲形容啦，我就話she calms my waves， 即係我 wave 就係即係講緊我可能經歷緊啲嘢，佢就 calms it， 就好似定海神針咁樣。呢個 MV I'm telling you 咧，咁就嗰陣時 send 咗個 demo 俾 director 睇啦，跟住佢就聽完之後咧，佢就即刻又好快有個 idea， 就係我 Taylor 係一個便利店嘅一個 cashier 啦，咁我就過緊日日都係呢啲生活啦，就係嘟俾錢拜拜 hello 嘟俾錢拜拜咁樣啦。咁跟住突然之間有一日咧，就有個女仔入咗嚟，咁我就對呢個女仔好深印象，好中意呢個女仔喎，但係我又唔夠膽喎，因為我怕醜，唔夠膽去問佢同佢講嘢，跟住佢就走咗啦。跟住咧我就每一日都係喺度諗緊佢啦，跟住咧佢喺呢個 MV 入邊嘅角色嘅呢個 Taylor 呢個角色咧，就每見到一個女顧客入嚟咧，都會以為係佢係嗰個女仔，但係再發現都唔係。我其實我已經突破咗好多㗎啦。其實真係比一開始咧，我記得之前我有個喺韓國我俾人包嗰一幕咧，佢有問到你喺造星，你覺得你自己最大進步係咩位？之後我就話喺鏡頭面前，因為我一開始我係真係有鏡頭喺面前，我係直情唔得㗎，講唔到嘢㗎。有鏡頭喺面前，我係會避開個鏡頭添咯。一開始係啊，呢首 I'm Telling You by Taylor 係一首好有初戀感覺、單戀嘅一種小情歌。快啲聽啦！喺度等咩啊？快啲 click 啦！快啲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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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I'm telling you to go！